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去捉紅色大獨角仙，喺龍都遺跡6區遺跡樹林出發，經過光台，再經過呢條柱，就會到咗呢棵樹啦。而家嚟教你方法。喺龍都遺跡休息時間係荒廢期夜晚，等大約10分鐘到深夜。如果都冇拆出嚟嘅話，你就可以打開地圖，將所有魔物任務化保存為調查任務。咁你之後每次入任務都會係深夜，就唔使花時間休息啦。喺6區附近仲可以捉埋刑事鼠，唔好走住，後邊有彩蛋。好啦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。喂，做乜事？我只係想拍個 ending 畫面啫。喂，唔好打我住先啦。契弟走得魔，快啲去個安全地方先。呢度應該安全啦啩？喂，唔該晒你啊，老友。依家可以安心同觀眾講拜拜啦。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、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哇，後邊好殘忍啊！